Hello， 觀眾朋友，大家好啊！歡迎收睇我哋視頻。咁呢條片就帶大家睇到十里銀坑第4期啊，梵谷的海呢邊啊。咁呢度咧就屬於大亞灣嘅地區啦，行政區就唔同啦。嗰邊咧就係十里銀坑，就屬於惠東啦。呢度都係十里銀坑嘅項目，但係呢邊屬於大亞灣嚇。咁依家影嘅單位咧都係非常平嘅嚇，3字頭就可以買到啦，3字頭。咁呢個單位都非常之平啊，總價40萬有得走嚇，40萬有得走啊。咁呢度咧，我而家位置咧就係客廳呢度啊。呢個單位係朝南向嘅嚇，望出去咧就可以望到我哋小區嘅內園同埋我哋個別墅區嚇，別墅區啊。咁呢度咧樓下就花園嚇。咁呢個小區都非常之大嘅，西門行出去咧就係華人小徑灣嗰邊嚇，東門行出去咧就係我哋個學校嗰邊啦嚇。咁呢個單位咧保養程度非常新淨，而且係拎包入住，家私電器都非常靚嘅，業主係定製衣櫃之類嘅嚇。咁客廳呢邊係飯廳，飯廳業主係定製2面櫃嘅嚇，2個櫃嚇，咁要擺個飯台嚇。咁呢邊咧就係入門啦嚇，先睇下我哋入邊嘅廚房位，再睇休息區啊。咁呢邊咧就係一個 L 型嘅廚房位啦嚇，咁呢個又係冰箱嚇。咁廚房位呢邊出嚟咧，仲有一個生活露台嚇，生活露台業主係定咗個台面呢度嚇，下低就呢度有個櫃，呢度咧就擺翻個洗衣機、係書器都喺呢度嚇，業主放埋個倉呢度位置嚇。哦，咁探出去咧就睇下我哋個休息區嚇，休息區啊。先睇下我哋對面呢邊嘅房先嚇。咁呢個房咧，業主咧就呢邊咧就定製翻個衣櫃，定製到頂啊！呢個擺翻個米半嘅床加埋個床頭櫃啦嚇，床頭櫃空調之後。咁呢度有一個窗台，呢業主都定製一皮櫃，加咗個皮櫃呢度嘅位置噶，都係朝南向嘅，2個房同埋客廳都係朝南向嘅啦嚇。過翻嚟睇下我哋呢邊嘅房嚇，咁呢度咧就係一個洗手間啊，呢邊咧就係洗手盆啦，入邊咧就係一個公室分離個洗手間啊。咁呢邊咧就係一個客房啦嚇，客房呢邊業主都係定製嘅榻榻米啦嚇。下邊咧就係個拖櫃嚟噶吓，櫃嚟噶。咁呢度咧就做翻個衣櫃吓，有埋嗰啲藝術漆噶啦吓，朝南向望小區內園啊。咁呢個單位咧就係76平嘅建築面積啊。咁拎包入住啦吓，拎包入住。咁依家嘅產權都係比較清晰噶吓，紅本在手，隨時過戶呢種噶吓。咁依家咧樓層呢個咧就係10幾樓吓，咁價錢都係非常之平嘅，39萬8買2房啊，買2房，梵谷的海呢邊啊，拎包入住啊。好啦，如果對呢條片嘅呢個單位有意向嘅觀眾朋友咧，就可以掃掃我哋WhatsApp 二維碼啦，或者微信二維碼吓，同埋我哋電話號碼都可以聯繫翻小王過嚟睇睇啊。咁我哋都支持專車接送噶吓，如果想過嚟睇都 OK 噶吓。好啦，呢條片大概內容就到呢度，39萬8攞低77平嘅2房 ，OK。